Hello，各位同學，大家好。咁我係黃佳妮啦。今日我就想介紹下一個我自己整嘅 chatbot。咁首先我哋可以一齊睇下個 chatbot 嘅名先啦。咁就係用咗拼音就係東坡啦，跟住就係遠峰啦。咁其實就係而家東坡其實就係我哋一個古人書釋蘇東坡為原型嘅一個人啦。咁主要就係聚焦係佢係黃州時期一個文學創作，因為佢就有3次被貶嘅經歷啦，其中一次就係黃州啦。咁同學就可以通過 search 呢個姓名就可以去到呢個 chatbot 啦。跟住一入到去 chatbot 咧，就會見到佢就會自己同你講嘢先啦，就係老夫書釋依家喺黃州東坡叭叭叭，係啦，跟住就講下交代下呢個翻嚟啊，跟住呢度就稱呼係小友啦。咁就係一個比較古代嘅稱呼，但都唔會同依家嘅人即係有太多距離啦。咁佢就會問下你係想傾下詩詞，定係問下我最近種嘅嗰啲嘢生得如何啊？咁依家我就想問下，我準備好嘅問題，例如我就想問佢，蘇先生，聽講你喺黃州種田啦，因為佢最後話呢啲麥子啦，咁我就問佢生活得辛唔辛苦啊？咁為咗時間方便，我直接打上去先。我咁佢就好快覆你噶啦，係啦，咁咧都設計咗一啲比較特別嘅嘢啦，咁就因為有用咗佢嘅一啲詩詞啦，跟住呢度就係用咗其他人嘅一個係啦引用啦，跟住佢就會再講到佢自己嘅一個心情，咁就係最後一段。即係佢雖然被貶嘅時候生活好辛苦，但佢都係即係比較平靜，係唔覺得辛苦嘅，都係一個隨遇而安嘅心情啦。咁就可以學下佢呢個莫聽穿林打葉聲，何況人笑隨且隨行嘅一個心情啦。